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呢隻 Omega 嘅 Seamaster 嘅，咁呢個標就41mm標徑啦。咁睇翻個型號啦 ，Seamaster 呢個型號啦，212304呢個啦。咁就一隻就41mm標徑，一個就深藍色嘅標面啦。咁就睇到好似深藍色，亦都少少似黑色嘅，唔同角度睇有唔同效果啊。咁一個就好靚嘅深藍色陶瓷圈啦，陶瓷圈就襯翻呢個面啦。咁就一個就多邊形嘅標圈啦，咁就拉絲膽喎。當然呢個圈片亦都係陶瓷嘅，所以應該比較呢個近代少少啦。一個多邊形嘅標圈啦，你見到專登做到咁樣啊，就拉絲膽喎啊。咁就圓點配上條字啊，6、9、12張條字啊。另外嗰個秒針啦，秒針有紅色箭嘴，方便大家閱讀嘅。咁啊日曆就係3點位啦，係啦。咁就呢個就潛水錶嚟嘅，咁就1000尺啊，300米防水嘅。咁當然呢個有鎖把，亦都有護橋嘅。一個就拉絲打磨嘅錶殼啊，個錶殼做到好流線型嘅。咁呢度就有鎖把嘅。咁呢個就一個就放氣嘅蛙佬，因為潛水錶嚟嘅，呢啲深都叫做深潛㗎啦。咁就配上一條嘅好靚嘅拉絲打磨嘅呢個 Omega Seamaster，多數用呢隻帶啊。呢隻帶其實都係五格帶嚟嘅，又做到好靚。你見出邊呢度啊？咁就直條，跟住入邊呢度就好似一格就分開3格，專登做到好似索繩咁樣，非常之唔錯嘅，亦都好實淨啊！咁呢個扣都做到好好嘅，非常之有人性化，一拍落去就 OK 噶啦。咁當然撳掣啦，就開啦。咁就呢個就有冇微調啊？呢個好似就冇微調嘅，應該睇唔到出嚟啦。係啦，咁亦都係呢個有冇啊？應該有微調嘅，不過可能我唔識整啦。係啦，有啊，有微調，因為潛水錶多數都有嘅。係啦，一個物底設計啊。咁有2500嘅 Coaxial 機芯啦，後面有隻海馬，亦都係雕刻得好靚嘅。另外有啲好似海浪啊 Seamaster 啦。咁呢個大值都係做到好唔錯，亦都好值嘅。咁呢個錶就2019年嘅，咁就有盒有卡啦。咁我上手俾大家睇添，45mm，睇下咩效果啦。見上手都其實好唔錯，呢平時操帶或者就收藏亦都啱嘅，個價錢亦都非常之抵啊。2019年啦，咁就2張卡啦，亦都有呢啲比較新款少少嘅卡啦。係啦，咁就17000蚊啦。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阿 Lam 啦，有盒有卡。咁記得就訂閱下我頻道啦，下面留言支持俾 like，同埋分享俾朋友嘅，多謝各位。